大家好，我係少少。最近咧都有一個好大一個賽事要開始啦，所以好多人都諗住想買一個平板啊，佢幫佢用去睇波啊。所以我哋呢間介紹一個新款嗰個平板，呢個咧係聯想9寸可以插 SIM 卡個平板。呢個 size 咧係9寸嘅，非常之細個，同比較薄身啲、輕啲，所以你攞出街咧用嚟睇戲啊、睇電影啊、劇集啊、睇波啊都係 OK 嘅。仲可以有一個好啲個點咧，就係可以插 SIM 卡嘅。你插咗 SIM 卡咧，你可以當一個大型嗰個手機用嚟打電話都冇問題。同時咧，你攞出街都可以用你嗰張卡用嚟睇電影劇集，你就唔使用你個手機需要個 WiFi 過去。呢樣好嘥你個手機個電量嘛，所以你插咗 SIM 卡會方便好多。仲最主要佢係聯想 Lenovo 呢個大牌子嘅，所以佢個質量啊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最主要都係有保養嘅，你可以攞翻原廠嗰邊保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呢個咧一樣係有兩個喇叭，下邊一個喇叭同上邊一個喇叭都有，同佢都係杜比音效嘅。所以你睇電影劇集嗰時候咧，你聽到嗰個感覺會更舒服啲，係有兩個3D 嗰個效果。同呢間我哋可以睇下佢個畫質，佢個畫質都係非常之清晰、非常之流暢嘅。連上佢個畫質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都唔使擔心。同佢呢個我哋可以睇下佢個色填 CPU 嘅，呢個係8核嗰個 CPU， 所以都係比較快啲嘅。同佢個相機啊，全相機係200萬像素，後相機係800萬像素，都係影相啊都係非常之清晰。所以你攞出街嘅時候咧，如果睇到嗰啲風景啊比較亮啲，你想影相用呢個影都係 OK 嘅，完全冇問題。同佢呢個一樣都係國際版，有埋 YouTube 啊、Google Play 啊，你中意咩嘢都可以用 Play Store download 到。仲可以有投屏、無線投屏。你如果屋企睇嘅時候咧，你感覺太細個，你要投到電視機都睇到冇問題嘅，直接連同一個 WiFi 就可以無線投射過去。分屏都係一樣可以做到嘅，就你一邊睇戲啊，一邊 book WhatsApp 啊，或者係做文書嗰啲嘢啊，全部都 OK 嘅。仲大家都係比較在意佢可以睇到嗰啲咩嘢咧？我哋啲款咧一樣都係會幫大家裝好嗰啲開心 S 啊。比如可以睇電影劇集啊，咩大陸劇集、香港劇集或者係國外日本、韓國、美國嗰啲電影劇集全部都有嘅，仲可以係佢自己 update 嘅，所以嗰啲新戲都可以睇到。仲一樣可以睇埋波，就最近嗰個賽事啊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可以睇到嘅。你都可以睇翻今日嘅啊，或者係之前嗰啲波都係完全可以睇到。我哋都可以幫大家裝好嗰啲 Apps 嘅。同電影劇集 N 加 D 加睇波睇電視直播都係有嘅，就係你過嚟同我哋買咗呢個平板咧，我哋全部都可以幫大家搞掂晒嘅。你只需要幫咗連 WiFi 或者插 SIM 卡，即刻可以睇到。仲買呢個聯想9寸插卡嘅平板，我哋係賣緊呢個價錢880蚊。係唔使超過1000蚊，你就可以攞到聯想呢個咁大一個牌子同佢插 SIM 卡嘅一個平板。同我哋有送埋呢個保護套，呢個保護套咧就係比較特別啲，佢係可以呢樣轉嘅，所以你翻去睇戲嗰時候，你都可以揀自己中意嗰個角度都 OK。仲我哋去多送呢個 keyboard 同滑鼠。都係連埋藍牙，之後你要做文書啊，或者係要 book WhatsApp 嗰啲嘢咧，你都可以用呢個，都可以做到嘅，就比較方便啲。所以你哋咧880蚊就可以攞到連上一個插卡個平板。你呢個咧攞出街要睇戲啊，或者睇波嗰啲嘢，你插咗一張 SIM 卡，即刻可以用到。可以用嚟打電話，或者係 book WhatsApp 啊，或者係睇波睇戲，就只需要插一張 SIM 卡，完全都可以搞掂晒。或者你屋企有多一張 SIM 卡嘅，你都可以擺翻呢邊，你就可以多一個 WhatsApp 個帳號啊，你都可以當一個工作機用都 OK 嘅。880蚊就可以連上大牌子嘅9寸插卡平板，同送晒呢啲嘢，大家可以過嚟了解一下。仲除咗嗰啲睇電影劇集啊、睇波啊，都有好多人中意打機嘛，所以我哋呢邊仲有一個超級勁嘅一個軟件，就係1秒天馬。呢個天馬咧就係佢打到遊戲嘅，仲之前應該都有好多人聽過天馬呢個遊戲。
但係之前嗰個咧去開機嘅時候要差唔多1分鐘2分鐘先可以開到嘛。我哋呢個係升級咗㗎啦，只需要1秒就可以打開呢個 Apps。我哋呢間試下俾大家睇下。呢間我哋開機咧，佢1秒之後即刻開到，你睇都係超級之快嘅，你唔需要等好耐時間。仲呢個天馬咧，1秒天馬裏邊係有好多個遊戲嘅，有差唔多6000多個遊戲。你中意邊個咧？你點一下即刻可以玩到。仲有一個非常之特別嘅一點，就係1秒天馬係唔需要數據，唔需要 WiFi， 你唔需要連 WiFi， 唔需要插 SIM 卡，你就係我哋幫你裝咗呢個 Apps 之後，你去到邊個地方冇網絡個地方都係即刻可以玩到。所以你哋呢間最近都有好多嗰啲假期啊，你都好中意帶嗰啲小朋友出去旅行，你搭車嗰時候都係要等嗰啲飛機啊或者高鐵啊，都好無聊嗰時候，你就可以攞到呢個平板，打開呢個1秒天馬俾嗰啲小朋友玩下，都非常之 OK 嘅。或者你坐飛機嘅過程，你咩都睇唔到，咩都玩唔到，你就可以玩到呢個1秒天馬，因為佢係唔需要數據，唔需要 WiFi 嘅。所以大家如果中意1秒天馬嘅話，你只需要加多150蚊，我哋就會幫大家裝好呢個天馬。仲呢個天馬咧，我哋係會送大家一張 SD 卡。我嗰啲遊戲咧，全部都係裝咗呢張 SD 卡裏邊，所以唔會浸你個機嗰個內存嘅。除咗 SD 卡之外咧，我哋會送呢個一對手仔俾大家。你哋咧佢自己用一個俾屋企人用，呢樣嘅話你就可以同屋企嗰啲小朋友啊一齊打機啊，都比較好玩啲咯，兩個人一齊玩。1秒天馬嘅，仲好多人打機咧，都中意用大嗰個 pad。用嚟打機會更加舒服啲嘛，睇得更啱啲。所以我哋除咗聯想9寸之外咧，我哋仲有11寸、12.1寸同12.7寸呢3個 size。但呢3款咧都係 WiFi 版嘅。呢個係聯想11寸比較細嗰個 size，佢係天璣6300 CPU 嘅，同 2.5K 個畫質，所以佢個畫質啊、清晰度啊都係非常之勁嘅。呢個咧原本我哋係買緊880蚊呢個價錢，聯想11寸。但如果你中意天馬嘅話，只需要加多150蚊，就係1030就係聯想11寸同加1秒天馬。仲如果你中意再大啲呢個 size 咧，係12.1寸，佢個 CPU 就更快啲，係天璣6400，同一樣係 2.5K 個畫質，但佢個色彩就會更豐富，你睇到會更舒服啲。呢個係聯想12.1寸。原係買緊1280蚊，1280蚊就係聯想12.1寸。如果中意天馬嘅話，係加多150蚊，就係1430聯想12.1寸加1秒天馬。仲最大嗰個 size 咧，就係呢個聯想12.7寸，佢個 CPU 咧係最勁嘅，係天璣8300 2.9K 嗰個畫質，所以呢個畫質啊同快門啊係最頂級版嘅。呢個咧我哋係買緊1650蚊，係聯想12.7寸，加多個天馬加85蚊，係1800蚊，就可以攞到聯想12.7寸加1秒天馬。所以亦都有好多個 size 啊，好多個款式啊，除咗聯想啊，仲有其他牌子嗰啲 pad 咧，我哋全部都係有嘅。你可以過嚟了解一下，睇下邊一款啱你用。最後咧，要同大家介紹一款耳機，係睡眠耳機。呢間咧好多人瞓覺嘅時候都中意戴住個耳機，用嚟聽小説啊、聽歌啊，或者聽嗰啲白噪音啊，可以瞓得更舒服啲。呢個嘅係最新款嗰個睡眠耳機，仲呢個佢個音質咧非常之好。佢個係呢個牌子嘅，呢個牌子咧我哋都買緊好耐時間㗎啦。仲佢下邊有一個夾耳式個耳機咧，我哋都買得非常之好，好多人都試咗佢個音質，講佢非常非常之好。所以佢下邊呢個睡眠耳機咧，呢個牌子佢音質係非常之唔錯嘅。仲呢個睡眠耳機咧都係非常之細粒嘅，你睇超級細一個。呢間咧戴一下俾大家睇下，佢非常之細，同非常之貼你個耳。呢間咧係戴住嘅，我自己係冇咩感覺嘅。仲你如果瞓覺嗰時候頂住佢咧，你就唔怕佢去痛啊，去壓住你個耳朵啊，去痛。因為之前有些其他款式嗰啲耳機咧，有些係要戴個柄㗎嘛，你瞓覺時候戴住，你壓住戴1-2個鐘啊，你都感覺好痛。呢款就完全唔會嘅，因為非常之舒服，非常之貼你個耳。
仲佢除咗細粒之外咧，佢個降噪模式都非常之好。因為之前都有買過其他款式嗰啲睡眠耳機，但係佢係冇降噪嘅。呢款係你佢調咗個降噪模式，有個觸控嘅。你點3下之後咧，就有嗰個降噪模式。呢樣隔離嗰個人如果係有打鼻鼾啊，你呢樣嘈住你瞓唔到腳嘅，你就可以戴住佢調咗個模式之後咧，就聽唔到嗰個聲音，佢瞓得更舒服啲。同除咗降噪模式之外咧，都有嗰個白噪音模式。你只需要點4下，轉咗個白噪音模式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聽嗰啲雀仔聲啊、落雨聲啊、風聲啊，你啲人嘅就會更容易瞓覺啲咯。所以你如果中意聽白噪音嘅，你就可以調到呢個模式。仲如果你要聽小説嗰啲嘢咧，佢呢款係有一個功能係佢一拖二嘅，你可以同時間連2部手機，或者係一個手機一個 pad 啊都 OK 嘅。你就連咗2部手機之後咧，你邊個手機有嗰個電話啊，或者係有嗰啲音樂聲啊，你就可以即刻聽到，唔使轉嗰個藍牙，就方便好多。呢款嘅佢個音質同最主要嘅佢係嗰個感覺非常之舒服。仲呢款耳機嘅有3個顏色，黑色、橙色同白色。橙色呢間都好 hit 咯，今年最 hit 嗰個顏色都係有嘅。就我哋呢款睡眠耳機咧，我哋係買緊呢個價錢158蚊，係有牌子，音質非常之亮嘅一個睡眠耳機，仲貼得更貼你個耳，瞓覺嘅時候戴住佢非常之舒服咯。大家可以過嚟試下佢個音質。好啦，今日嗰個視頻就介紹到呢個地方啦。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嗰啲產品咧，你就可以過嚟華強北經濟大廈 D03玩少少，睇下有咩產品中意你嘅，都可以過嚟了解一下。仲如果你唔得閒過嚟嘅，都可以加我哋嗰個微信，我哋都有寄快遞呢個服務嘅，可以寄到香港啊，或者台灣啊，或者其他嗰啲地方都係完全可以寄到嘅。大家中意嘅可以過嚟了解一下。拜拜。我哋坐地鐵嚟到深圳華強北地鐵站落車，揾到呢個 E 出口，記住係喺華強北路落車。如果你喺華強北落車咧，係要行多差唔多10分鐘先至可以到我哋鋪頭。如果你喺華強北路落車咧，嗱喺呢個 E 出口出去，即刻就可以到經濟大廈嘅。咁我而家喺 E 出口行出去，呢度係有一個 E1 出口。呢邊係 E2，我哋就行 E2 出口出去，因為 E2 嘅話全程都係有扶手電梯嚟嘅 ，E1 嘅話就全程都係行步梯。上咗扶手電梯，跟住左轉，直行，前面仲有第2個扶手電梯，跟住上第2條扶手電梯。我哋喺 E2 出口出嚟咗之後咧，右手邊直行就可以見到賽格經濟大廈。咁記住喺呢度咧，大門口係有寫住經濟大廈4個字嘅。跟住我哋喺左手邊入去，望到 D03號鋪就係我哋嘅小小店鋪啦。呢度係 D01、D02，跟住就到 D03號鋪啦。